Hello， 歡迎收睇灣區 Ben Sir 探訪記啊！咁今期 Ben Sir 咧就嚟到我哋珠海華發商都旁啦。咁睇下60幾萬咧，可以喺珠海市中心買到點樣嘅單位咧？而家 Ben Sir 身處嘅位置咧就係屋苑樓下嘅商業街噶啦。咁啊，而家都可以睇到而家好多工人喺度施工緊啦。咁我哋呢個商場咧就預計會喺翻10月1號左右開業啦。咁包括我哋而家有七仔啊，同埋我哋嘅 M 記啊、香山宴啊，已經全部入住喺度裝修緊噶啦。咁喺翻我右手邊咧，大家可以睇到就係我哋呢一個雅朵酒店噶啦，而家喺度裝緊冷氣機噶啦。同埋中意投資嘅朋友咧，其實一定冇錯過呢個樓盤噶啦。咁我哋呢個屋苑咧，5至8樓咧就係我哋雅朵酒店託管嘅單位，買到嚟咧可以直接交俾雅朵酒店就可以託管收租噶啦。咁我跟住鏡頭，我哋一齊入到售樓部，同大家 update 下而家我哋賣緊嘅最新嘅戶型、價格政策啦，包括而家所有嘅配套設施，亦都會同大家講翻嘅。OK， 咁阿 Ben 已經入到嚟我哋售樓部嘅位置啦。咁先同大家講翻我哋呢個屋苑嘅區位先啦。咁我哋呢個樓盤咧就位於我哋珠海嘅南灣片區嘅，亦都係我哋一個富人區嘅位置啦。同埋佢亦都係我哋南灣嘅一個地標嚟嘅。最高嘅呢棟咧已經去到200米㗎啦。跟住我哋好多香港港車北上嘅朋友咧，一定會經過呢度嘅，因為我哋目前嘅呢條係叫做南灣北路。南灣北路咧係翻香港嘅必經之道嚟嘅，所以週末好多翻嚟度假嘅香港朋友咧，都會喺我哋呢個南屏加油站，亦即係我哋華發商都呢個加油站呢度咧，入夢遊咧先翻我哋港珠澳關口過關嘅。咁啊，而經過呢條路咧就係我哋南灣北路嚟㗎啦。咁我哋呢個嘅位置咧，除咗交通方便之外咧，翻香港近啦，同埋亦都離我哋華發商都嘅 shopping mall 咧係只需要5分鐘嘅車程，包括行到我哋對面嘅北山大院嘅商業街咧，亦都係講緊幾分鐘嘅時間，所以周邊吃喝玩樂嘅配套咧已經係非常之齊全㗎啦。咁再嚟睇翻我哋而家呢個屋苑嘅話咧，佢有3座樓組成嘅，有 A 座、B 座同埋 C 座啦。咁 A 座咧就21層高嘅，同埋 B 座咧就係去到我哋一個43層高嘅200米嘅一個寫字樓啦。咁呢2座咧就係純辦公嘅用途嘅。跟住而家我哋主要賣緊嘅戶型咧就係我哋嘅 C 座，商住兩用嘅，即係佢有我哋嘅酒店式啦，同埋我哋自用嘅單位啦。所以而家我哋主力嘅戶型咧就係 C 座嘅細單位，43平方嘅。咁我哋 C 座嘅樓層嘅分佈咧，2、3、4樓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無坯嘅單位嚟嘅，即係講緊係清水樓。如果我哋買咗落嚟之後咧，後期收樓要自己執翻個裝修嘅。咁當然而家都係一個準現樓嘅狀態嚟㗎啦。跟住如果想買裝修嘅朋友咧，就要去到我哋9樓到10樓㗎啦。9樓到10樓咧就係帶埋裝修交付嘅，可以自己使用翻嘅。即係你買咗落嚟，可以選擇出租或者係攞翻嚟自己住到屋企都 OK 嘅，即係配埋啲家私家電就搞掂晒㗎啦。跟住點解5到8樓咧，佢都係有裝修嘅，只不過5到8樓咧，佢係交俾雅朵酒店去託管運營嘅，即係要簽15年嘅租約。所以如果中意投資收租嘅朋友咧，就建議可以考慮翻我哋5至8樓嘅單位㗎啦。咁一陣間阿 Ben 都會同大家講翻呢個5至8樓嘅雅朵嘅酒店嘅收益係點樣嘅，包括佢嘅運營模式啦。咁我都計咗價單，一陣間都可以同大家講翻嘅。跟住再高少少嘅話咧，即係18樓同埋19樓咧，亦都係自用嘅單位，亦都係帶埋裝修㗎啦。咁銀碼咧就會貴翻少少嘅。18樓同埋19樓嘅43平方咧，如果朝南向望水富景同埋呢個澳門景觀嘅話咧，大約就要去到我哋一個83萬至85萬嘅價位㗎啦。如果係9樓嘅同埋10樓嘅話咧，大約就係78萬至80萬左右就可以搞掂晒㗎啦。咁而家我哋已經攞咗價單喺呢度㗎啦。咁我哋就行翻去休息區嗰邊咧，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呢個首期同埋我哋月供款咧，大概要俾到幾多度啦。咁包括我哋呢個屋苑嘅話咧，佢嘅首期可以做到3成嘅，因為而家我哋嘅公寓咧就已經改咗政策㗎啦。咁啊，之前我哋通常都係5成嘅首期啦，咁而家我哋3成首期咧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㗎啦。咁大約計翻落嚟嘅話咧，我哋只需要付21萬左右嘅首期，月供咧大約就5000零蚊到，就可以攞低我哋精裝自用嘅單位啦。咁如果係雅朵酒店嘅話咧，我哋嘅首期款同埋月供款咧，基本上可以以租抵供㗎啦。咁我哋而家坐落嚟同大家講翻我哋呢個價單先啦。咁我哋就計咗一個7樓嘅，7樓嘅話咧就係 C 座嘅43平方啦，就718嘅單位咧。而家講緊呢個單位咧，首期咧就係我哋嘅雅朵酒店嘅。雅朵酒店而家之後總價咧大約係75萬一套，跟住我哋嘅首期款嘅話咧就只需要18萬5，貸款咧就43萬，供10年嘅話咧
一個月就4300蚊一個月嘅，所以基本上可以以租抵供噶啦。而且呢個雅朵酒店嘅話咧，佢係折扣價係75萬，但係咧前面有3年嘅租金嘅話咧，可以一次過打翻俾業主嘅，即係你收咗樓之後咧，雅朵就會提前返3年嘅租金俾你。呢3年嘅租金可以直接喺房價邊減咗之後咧，所以我哋嘅首期款同埋月供款就會變低噶啦。咁啊呢個係前3年啦，咁後邊嘅12年咧，因為佢15年嘅租約嚟嘅，咁後邊嘅12年咧就係按照每一平方咧46平方嘅租金，即係我哋嘅保底租金，即係大約就2000蚊一個月嘅保底租金啦，再加埋3成嘅分紅，基本上都去到4000幾蚊一個月啦。所以同我哋嘅供樓款咧已經係持平咗啦。所以我就講呢個單位咧，如果我哋買雅朵就可以以租抵供噶啦。包括雅朵酒店咧喺我哋珠海呢邊咧，亦都有700間嘅門店喺呢度啦。平均每晚嘅租房咧係400蚊到500蚊左右一晚嘅，所以雅朵嘅質素都係比較高嘅。包括個全國咧已經有20幾萬間客房啦，都係一個上市公司嚟嘅。即係呢間酒店咧管理咧就會比較靠譜啲啦，同埋個收入又係比較穩定㗎啦。同埋雅朵喺全國嘅入住率嚟講咧，即係我哋嘅租房率係達到76% 左右㗎啦。即係你計翻一個月30日嘅話咧，平均你依間房咧起碼有20幾日係租出去嘅，所以我哋嘅收益分紅咧就會比較穩定好多。咁當然呢個係雅朵嘅自用單位啦。如果買雅朵咧就係5到8樓嘅。咁另外咧，如果係要自用翻嘅朋友咧，就可以選擇9樓嘅。咁我哋就計咗一套913嘅單位啦。咁而家呢個單位咧折後價咧大約就係71萬左右。咁啊71萬左右咧，我哋只需要付22萬嘅首期，貸款咧係50萬左右，月供係5000零蚊到。所以基本上咧，其實呢度單位咧就10幾萬到20幾萬就可以上到車㗎啦。即係呢個係首期款，月供咧都係4000幾到5000幾蚊左右啦。咁啊基本上都可以以租抵供㗎啦。咁事不宜遲，我哋馬上上去睇下我哋43平方嘅示範單位先。OK， 咁而家上到嚟我哋第一間示範單位咧，就係43平方嘅戶型啦。咁呢個單位咧就望我哋華發雙都嘅景觀嘅。咁入門口嘅呢個位置咧就已經做咗我哋鞋櫃嘅儲物空間啦，包括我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櫥櫃、抽油煙機咧，全部都係做好晒㗎啦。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咁啊呢個如果選擇裝修嘅情況下咧，呢個就係交樓標準嚟㗎啦。咁喺樓梯間嘅下邊咧就預留咗雪櫃位啦，同埋我哋洗衣機嘅位置。咁啊，再入到嚟正廳呢度咧，呢度就擺咗我哋嘅一個2人餐台啦，同埋我哋呢一個梳化位咧就客廳嘅位置嚟㗎啦。咁啊，如果覺得細嘅朋友咧，我哋亦都可以將呢個趟門呢度咧，後邊就係陽台嚟嘅，即係我哋講嘅露台，可以推埋出嚟咧，成個客廳就會大好多㗎啦。跟住可以俾大家感受下我哋呢一個華發雙都嘅城市夜景。喺呢度望出去咧係完全冇遮擋嘅，即係晚黑咧喺呢度全部都係燈火通明嘅，即係非常之有城市嘅 feel 啦。包括呢個位置咧，我哋呢條直路上去咧就係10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關口噶啦，交通係超級方便嘅。跟住好多朋友問咧，我哋呢個臥室喺邊個位置咧？就喺我哋2樓嘅呢個空間噶啦，因為我哋嘅樓底咧就係3.9米嘅高度嘅，就可以做到隔層啦。上面亦都有我哋衣帽間啦。咁而家講緊呢一個單位咧，就只需要70幾萬嘅總價咧，就可以攞低呢個精裝嘅現樓噶啦。而家咧，我哋睇咗朝北向嘅華發雙都嘅景觀啦，咁啊跟住我哋再睇翻我哋朝南向望澳門新葡京同埋我哋一個水富景嘅單位，同樣都係43方嘅戶型。我哋轉個鏡頭見。OK， 咁而家入到嚟呢間咧就我哋43方朝南向嘅戶型啦。咁同樣就係我哋交樓標準咧，就已經包含咗呢啲鞋櫃同埋我哋一個廚房嘅儲物空間啦。咁啊做咗個開放式廚房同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嘅。咁交樓標準咧，除咗包含呢樣嘢咧，就係我哋一個中央冷氣都係包埋啦，同埋白色嘅乳膠漆。2樓咧都做咗我哋嘅隔層嘅。
咁最主要咧就係睇翻呢個朝南向嘅景觀。嗱，你睇出嚟咧就係望到呢個南屏水庫同埋正對面嘅澳門嘅新葡京嘅視野啦，係非常之開揚嘅。同埋我哋樓下嘅呢個高速公路咧，直上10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呢個港珠澳關口噶啦。跟住咧，我哋而家呢個單位咧就已經係帶埋裝修噶啦。咁但係裝修嘅單位咧，可以選擇9樓同埋10樓啦，甚至乎高層一啲嘅係我哋嘅18、19樓都有得揀嘅，但銀碼就會貴少少。大約朝南向嘅單位咧就要去到80萬起步噶啦。咁另外咧，我哋仲有一個模式咧，就係你可以買呢一種單位咧，跟住交俾雅朵去託管，就係5樓至8樓嘅單位。但係雅朵咧，如果住嗰雅朵嘅朋友咧就知道啦，雅朵咧就唔會做複式嘅，就係成個平層嚟嘅。咁交俾雅朵嘅好處係咩咧？佢係簽15年嘅租約嘅，所以就對於一啲投資想收租嘅朋友咧，就可以選擇5樓至8樓嘅單位噶啦。咁佢保底嘅前3年嘅租金咧就係6厘嘅，跟住後邊嘅12年咧就按照保底40幾到50幾一平方去保底租金啦，再加埋我哋三成嘅分紅嘅，呢個收益就會比較高啲噶啦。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雅朵嘅房源啦，就係5樓同埋8樓嘅。咁而家在售緊咧就有7樓嘅單位選擇啦。咁同樣43方咧就80零萬就可以搞掂晒噶啦，而且咧唔需要你出任何一分軟裝費啊，雅朵全程幫你做好晒，所有嘅全屋嘅家私電器全部配套埋噶啦。咁啊，所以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朋友咧，亦都可以掃描下我哋嘅 WhatsApp， 我發詳細嘅資料俾你。我哋每個星期咧喺香港都有出團過嚟中山、珠海睇樓嘅，亦都可以同我哋預約翻實地考察啦。咁下一期見，拜拜。